早晨，大家今日去迪士尼。今日嘅 outfit 黑 T 配牛仔褲，簡單休閒咁樣去迪士尼。outfit check。請問先生，你今日嘅 outfit 係乜嘢啊？要瞓醒。outfit check。謝謝。我哋而家終於嚟到上海迪士尼啦！哇，本身咧喺個地鐵站入面咧都唔覺嗰種迪士尼嘅感覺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普通嘅地鐵站。但係一出到嚟咧，就係嗰個味，就是那個味兒，知唔知道？大家非常之興奮啦，同埋咧睇下天氣好好啊！我咧無論之前我去邊度旅行啦，第二日去任何嘅主題樂園咧都係落大雨，所以我今次咧非常之期待可以喺迪士尼入面大玩一餐。耶！嘉賓、來賓、先生們、女士們，歡迎來迎上海迪士尼樂園。女士們、先生們，歡迎來到上海迪士尼度假區。哇 ！Inspiration Lake? I have no fucking idea what that is. 終於入到嚟個門口啦，好黐線，好多人啊！我哋啱先嗰個腳架咧，原來唔帶得入去啦，跟住就俾人要去寄存，跟住但係咧，我哋因為唔係國內號碼嘅人咧，要出去寄存嘅，咁咧啱先個姐姐就帶咗我出咗去出面啦，咁就收咗我10蚊人仔，咁就希望我記得攞翻我個腳架啦，我覺得我有機會唔記得拎嘅，咁就 let's see。我排除萬難，我終於入到嚟啦！啱先嗰啲證件咧係完全係唔 work 㗎啦，跟住入到去咧，佢以為我哋係用台胞證啦，跟住然後要我去認證我個護照啦，跟住佢又話我哋唔接受台灣護照啊，點啦，跟住然後但我 show 埋俾我個護照俾佢睇，跟住佢又話得啦，跟住總之就搞咗好耐，咁就搞咗一大輪，我哋排咗個半鐘我先入到嚟迪士尼咯，同埋係咯，真係好多人啊而家。但係我一入到嚟個感覺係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大，即係我以為上海迪士尼係好空曠好大㗎啦，但係好似都係一個 normal size 嘅迪士尼嚟嘅，係咯。What the fuck I'm fucking doing here? Tron 係真係好好玩咯，佢係好刺激啦，但係佢又唔係真係好驚嘅，但係佢嗰個刺激嘅感覺係好夠咯，係非常之好玩嘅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排1個鐘，係值得排1個鐘，我哋排咗啱啱好1個鐘咯，係真係 worth to go 嘅。
買咗 Zootopia 嘅雪條，呢個係山楂口味，勁得意咯！佢同電影入面係一樣嘅咯。就好食，有啲似細個嗰啲山楂餅嘅味咧，但係好凍。係今日唔知點解係超熱啦，所以而家食呢個雪條係非常之消暑。我而家就嚟溶啦，成個人。我係唔明點解大家對呢兩家係咁有呢個熱情咯，而家要等300分鐘去同佢 meet and greet 咯，佢仲犀利過啲 idol。真係冇咩用。有8000个，好久没在我生命里感到确认，是不是确认你要过？是永远不变，已被发现。安娜，我爱你。艾莎，我也爱你。300分鐘嘅記得未？咩料啊？佢喺我面前插隊，好 bad！ 全部就揾前面嗰個細路咧，不斷喺度射呢眼，唔係射呢眼咧，已經係明眼咁樣係望住我哋啦，好似喺度聽緊我哋講啲乜嘢啦。跟住後面咧，嗰個男人咧就好想插我哋隊啦，即係前後夾攻係好唔係幾好咯個體驗。呢度有焗啦，又炸啦，跟住後啲人又想拱上嚟啦，雖然我唔知佢哋急乜嘢啦，所以係咯，同我哋喺 Tomorrowland 嗰度係兩個世界嚟嘅。呢度真係 adventure。This is an adventure. This is an adventure。就係呢一個細路仔，佢不斷咁樣望我，真係好煩咯。無論講啲乜嘢，佢都係會喺度望咯。而家我後面嗰個人咧就拎緊我個袋，我而家係非常之穩陣，我而家係好穩。經歷咗2個鐘，足足2個鐘，我哋終於可以行到嚟呢一度啦。所以我覺得上海迪士尼真係超級多人咯，係唔知點解係極多人啦，跟住排每一個 ride 咧都係要勁耐咯，所以係真係大家有心理準備嘅。我而家咧排到好攰啊！大家唔好嚟。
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想儲全球嘅迪士尼嘅話咧，其實都冇呢個必要嚟嘅。其實認真講句，除咗小偷片特別之外，其實呢度全世界都有咯，所以我唔係好明嗰個動機你要做咩，除非你嘈嘅話。除非你儲咯，或者你喺附近咯，係咯，就係咁。好好玩喎，sorry，佢係真係瞬間看地球，我都好驚。佢係好逼真喎，真係超高清啊！我唔明點解有人話會唔好玩咯，我真係超好，係真係超級好玩，係好壯觀嘅，大家一定要嚟。咁羞恥啊！點算？下一场6:35啊，下一场6点。我哋而家出咗嚟迪士尼小鎮啦，其實呢個係一個類似 food court 或者一個小商場 outlet 嘅概念啦。咁但係佢係可以俾你入翻去，你只要 keep 翻嗰張飛尾啦，跟住然後佢就可以俾你再重新入翻去咯。係呢個 concept 唔錯喎，同埋出面有好多而家睇落去有啲好好食嘅餐廳咁樣。我哋而家就喺周邊咁樣睇下啦。我個 friend 係嗌咗桶呢啲檸檬茶咯，黐成勁大兜，但係呢兜28蚊，其實係算幾抵喎。跟住牆上面咧係有唔同嘅公主喺度嘅，你睇下呢度有佢哋啦，係超多唔同嘅公主，係非常之靚咯。我有少少被驚豔到咯，俾呢個城堡，因為呢個係我第一次係真係可以咁樣行上去個城堡咯。呢個城堡係真係大嘅咯。
想之真爱之吻。他的世界，他在许愿井边。把白雪公主带进森林里杀掉，但她竟然失败。书写。呢個就係上海迪士尼嘅真相。我覺得大家如果真係嚟上海迪士尼係 Oh my God 要有心理準備咯。呢啲係 Oh my God 真係我唔識形容啊。所以大家嚟上海迪士尼嘅話咧，要有心理準備，係會遇到呢一類嘅情況啦。但係 overall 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城堡係幾值得睇嘅，係真係幾多嘢睇啦，同埋係靚嘅。手头不中，请驶出船外，船上进行饮食，准备好出发了。台阶上不要坐啊，小朋友下来不要坐台阶上。啱啱我哋坐完個船仔啦，想講佢係好值得去睇嘅喎，其實即係唔使等嘅話，係啦，如果唔使等嘅話，其實係非常之值得去睇嘅。我哋啱先咧係5分鐘就入咗去啦，跟住然後個 ride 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其他迪士尼嗰啲船咧，通常係喺Adventureland 嗰啲地方噶嘛，係嗰啲探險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呢一個係喺 Fantasyland 入面，然後佢仲會行埋去城堡嗰個底啦，下面係有啲嗰啲公主嘅大總會啊，總之乜都有啦。跟住然後就其實係非常之值得去玩嘅。咁如果係中意啲迪士尼公主嗰啲人咧，我諗嚟到呢一個 ride 應該會失心瘋噶啦，我諗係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直衝 Zootopia， 對，我哋而家要入去瘋狂動物場，係啦。因為今日全日咧，佢哋即使要入去呢個 Zootopia 嘅新園區都要排隊。但係而家見到佢咧，因為可能都6、7點啦，比較夜啦，咁就唔使排隊，就可以直接入去個 Zootopia。咁我哋喺個 app 度見到咧，就而家即刻衝緊過去啦。係靚嘅喎，成個 Zootopia 係真係勁似入咗去成個電影咁樣咯。
Zootopia 咧 say goodbye 啦。啱先係有個非常之良好嘅體驗啦，同埋我係唔知點解咧，啱先排隊咧係即係我真係唔知 Soaring 發生咩事啦。啱先係排隊其實都偏正常嘅，啲人都冇話特別插隊或者係逼你啦。但係啱先 Soaring 係真係好多人咁樣想逼你咯，同埋想插隊咯。咁我都唔知點解。不過 overall 呢一個 Zootopia 嘅園區係好值得嚟嘅，我係高度推介大家要嚟。我咧本身係抱住一個同東京一樣嘅心態去陪我個 friend 玩啦，但係點知係完全唔同啦，佢個成個 experience 係勁 immersive 咯。可能因為佢比較新咧，東京嗰個比較舊啦，所以就我感覺上個人覺得咧冇咁好玩嘅。但係上海呢個咧係好正嘅，其實佢個 layout 係個故事 time 咧係差唔多，但係個 layout 係完全唔同嘅，所以又係一個可以推介嘅 ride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等緊第二場嘅煙花啦。好出奇地咧，呢度係都幾空曠，唔算特別多人嘅。咁 which is 係一件幾好嘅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仲有2-3分鐘咧，咁就開始㗎啦。咁我哋就準備睇煙花，揾個靚位先。
好似10零分鐘、10分鐘咁上下就破完。結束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，歡迎您不久再度光臨。我哋終於完成咗我哋今日嘅上海迪士尼1日之旅，耶！我今日由7點半開始起身啦，我琴日好似3點幾先瞓啦，我仲要瞓得唔係特別好啦，跟住然後7點幾起身，即刻梳洗化妝，跟住然後入到園都已經差唔多11點幾啦。咁玩咗8-9個鐘，到而家終於可以翻去休息啦。哇，係真係雖然有啲辛苦，但係算啦，反正我都係應該會嚟一次㗎啦呢個地方，咁都係幾值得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呢一條嘅上海迪士尼課咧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條課再見啦，拜拜。